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知味館。今日蒸一個家常餸，五花腩蒸鹹魚，好惹味㗎，要煮多啲飯喎。響睇片之前，請唔好忘記訂閱、分享同埋點讚，開埋個提示鐘仔啊！有新片出，我會第一時間通知大家。多謝支持。呢度有一條五花腩，都幾厚身㗎。浸皮唔好起咗佢，亦都唔好切開，成條拎去略為飛水。準備2湯匙酒同埋1嚿大嚿嘅薑，煲多一啲水啊，加酒同埋薑，加埋嚿五花腩。咁用大火將啲水煮滾，滾起咗，將個蓋揭開一啲啊，飛水大約3分鐘。點解我頭先話要煲多一啲水呢？用多啲水嚟飛水，啲水清一啲，五花腩就唔需要沖水啦。嗱，夾起咗之後，攤凍一啲就可以將佢切開。蒸呢個五花腩要切多一啲薑絲，多啲薑絲會好食好多㗎。嗱，五花腩成條略為飛咗水先切開，可以切薄一啲，刀口位整齊，食落去口感唔同㗎喎。將佢切薄片。切到咁上下厚薄啊，連豬皮一齊食，好食好多㗎。嗱，有鹹魚唔需要咁鹹，輕輕俾啲底味。1湯匙生抽，半湯匙廚用酒，適量胡椒粉，半湯匙粟粉，再加多一啲薑絲啊！我鍾意加多一啲薑絲夾住啲五花腩一齊食，另有一番滋味。將佢撈勻。鹹魚蒸五花腩，我今次係用呢一種樽裝嘅鹹魚，你可以用任何你喜歡嘅種類都得。啲薑擺響底，跟住加鹹魚上面。鹹魚呢，你食幾多用幾多都冇乜所謂。我而家用咗2嚿，響面頭再加返啲薑絲啊！依家就可以拎去蒸㗎喇。用中大火蒸大約係10分鐘，視乎你切啲五花腩嘅厚薄。鹹魚蒸五花腩，鹹魚、薑絲、五花腩夾住一齊食，記得煮多啲飯喎。好啦，多謝大家睇到片尾，有時間請幫忙播放下片尾嘅廣告啊！多謝支持，響下一集我哋再見。